係，大家好啊！咁近期咧，大家經常睇到有啲券商宣傳咧，呢個 AI 自動劃線啊，感覺就好似係啲黑科技咁啦。咁今日就會教大家咧，用 TradingView 咧就自己都可以做到出嚟嘅。其實 AI 自動劃線咧，底層個原理咧，根本連啲大型語言模型都唔使用㗎，直接用一啲簡單嘅條件就做到嘅。首先啦，大部分咧會用 Pivot High 同埋 Pivot Low 嚟揾啲高低位嘅。即係某支巴最高價，高價前後幾多支巴嘅最高價。咁呢支巴嘅最高價咧就會當係頂部嘅。咁同樣啦，如果某支巴嘅最低價啦，低過前後幾多支巴嘅最低價，咁呢支巴嘅最低價咧就會當係底部嘅。我哋如果用 TradingView 嚟寫咧，其實好容易嘅，直接用 Price Skip 咧就寫到出嚟㗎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例子啦。呢啲咧就係嗰支巴個高位高過前後20支巴嘅最高價，咁就當係頂部啦。同埋咧，佢嘅低位低過前後20支巴嘅最低價，就當係底部。咁你見到咧，就已經畫晒一啲咧 pivot high 同埋 pivot low 出嚟㗎啦。咁有咗呢個 pivot high 同埋 pivot low 之後咧，咁就好簡單嘅。我哋再用呢個 sit set 咧就可以畫線嘅。sit set 嘅意思咧就係將每個頭先用嘅 pivot high 同埋 pivot low 咧，用一啲直線連接起嚟。你見到啦，就係將咧所有呢啲 pivot high 同埋 pivot low 咧，就咁用直線連晒出嚟啦。不過咧，仲有一個步驟嘅。有時大家感覺咧，好似券商提供嗰啲功能係AI 幫你畫線，有時佢會剔走咗一啲頂部同埋底部嘅喎。咁好似真係幫我判斷到嘅喎。咁其實個原理係乜咧？假設上一個底部係100蚊，最新個頂部係101蚊，咁嗰段走勢咧就有1% 嘅升幅啦。如果回落之後又再升過，最新嘅頂部咧又會同個底部做比較嘅。假設啦，個底部仍然係100蚊，最新個高位咧就係102蚊，咁呢段走勢咧就會有2% 升幅。如果我哋想剔走咗一啲細嘅波動咧，你可以要求咧由底部到頂部，假設至少要有2% 嘅幅度。咁咧，你第一段幅度咧由100蚊到101蚊嗰段咧，咁就會剔走咗噶啦。又或者你加其他嘅條件都得嘅，例如你要求咧每段走勢個成交量要幾大啊，ATR 要幾大等等都得嘅。其實根本好簡單，唔係用緊 AI 嘅，只不過係一啲好普通嘅技術分析嚟嘅啫。好似呢個例子啦，我哋加咗咧一定要求咧2% 嘅幅度嘅，咁你就見到咧佢已經剔走咗一啲咧比較細波幅嘅高低位噶啦。咁不過咧，大家睇完之後好似哇，咁其實呢啲線好似都仲未似係趨勢線喎。其實咧，最後嘅步驟咧好簡單，加一啲畫線嘅技巧就得㗎啦。因為咧有啲時候咧，你見到咧佢出現一個底部之後咧，佢可能下一個都係出現一個底部㗎嘛。咁佢就會將佢全部連埋一齊，你睇落去咧唔似係趨勢線咯。但係我哋可以要求咧，淨係將底部轉頂部或者頂部轉底部嗰啲咧，先至畫線嘅話咧，咁咧就會變成大家成日見到嗰啲趨勢線㗎啦。好似呢啲咧就係所謂嘅AI 畫線功能啦。如果你有 real time data 咧，其實佢就會跟住你嘅條件咧，不斷幫你畫線㗎啦。咁成段曲咧，我就已經放咗喺留言區嗰度嘅，大家可以直接 copy 就用到㗎啦。咁自己用 TradingView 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做到呢個 AI 自動畫線嘅功能嘅。咁今日嘅片咧，都係有 Patreon 同埋 YouTube 高級會員嘅版本嘅。如果你唔止咧，淨係想用幾多 percent 嘅幅度咧嚟剔走啲高低位嘅話，你想加一啲指標，譬如成交量或者 ATR 等等咧，咁我就已經放咗個例子咧喺會員段片個留言區嗰度嘅，咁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嘅。其實咧，大家會發現根本就冇用到啲乜嘢 AI 嘅，就已經可以用程式咧幫你自動畫線嘅。不過我哋寫嘅時候咧，確實可以加一啲演算法去做判斷嘅。例如咧，我哋之前嘅 YouTube 嘅片都有講過啦，我哋可以模擬呢個 random forest 噶嘛。簡單啲嚟講，
例如你想加 ATR、MACD 同埋成交量去判斷邊個頂部或者底部咧應該剔除嘅話咧，嗱，其實唔一定要加晒所有嘅條件先符合到你嘅要求㗎。你可以根據一啲歷史數據咧，整一個叫做加分制嘅。嗱，即係譬如啦，ATR 符合條件嘅話，佢會有幾多分？MACD 符合條件嘅話，又會有幾多分？咁有啲時候咧，可能變成咧符合兩個條件就得㗎啦。有啲時候咧，可能就真係要符合晒所有條件先得嘅。就根據啲歷史數據個變化去做判斷。嗱，咁樣咧就係模擬 random forest 嘅方法。大家睇下呢個例子咧，就會明白嘅。嗱，呢個例子咧就係模擬一啲演算法去揾啲最大機會轉勢嘅位啊。嗱，好似呢個騰訊嘅1分鐘圖啊，其實你發覺即日裏邊都有一啲咧好細嘅波幅噶嘛。咁你模擬一啲演算法咧，去揾一啲咧重要嘅轉折位啊。嗱，好似呢啲位同呢啲位啊，嗱，呢個咁樣啦，佢就會話咗俾你聽，如果佢跌翻落嚟嘅話咧，個幅度咧就會大啲嘅。又或者呢個位啊，佢會話咗俾你聽，如果反彈嘅話咧，個幅度咧同樣會大啲嘅。嗱，不過咧呢個模擬 random forest 嘅加分制咧，其實都可以再改良嘅。嗱，其實我哋成日諗交易策略嘅時候咧，可能我哋都希望我哋加個成交量睇下佢係點，加個 ATR 睇下係點，加個其他嘅指標睇下係點。咁當然啦，頭先已經講咗啦，如果你就咁加晒啲條件落去咧，你啲信號好慢先出現嘅。如果你變成一個加分制咧，其實就會好啲。不過仲可以再改良嘅話咧，其實你就變成一個減分制。嗱，簡單啲嚟講，譬如你要寫食評，你要揾一啲未俾人發現而且又非常好嘅餐廳，咁你用一個加分制啦。咁譬如啦，呢間餐廳係網上嘅評論好好嘅，咁你加佢幾多分啦？係咪之前介紹過嘅？你加佢幾多分啦？然後個裝修好靚嘅，你加佢幾多分啦？你發覺加夠一個分數，你覺得滿意嘅話，你揀咗間餐廳出嚟啦。但係咧，可能其實好多人已經介紹過。不過如果調翻轉，你先揾好多嘅餐廳一個 list 出嚟，你用一個減分制。如果個裝修係點啦，如果啲食材係點啦，個環境係點啦，我哋用一個減分制之後揾到出嚟嘅餐廳咧，你會發現可能佢真係唔錯，然後咧又真係未俾人介紹過。咁如果呢一個概念套用喺一個交易信號裏邊咧，其實加分制雖然已經係好咗噶啦，咁但係咧，可能你符合條件出現咗信號嘅時間咧，都會已經慢咗。即係話其實個升浪可能去到已經係尾段嘅時候，佢先至符合你條件嘅。但係如果你調翻轉用一個減分制咧，咁你發覺雖然佢嘅信號係多咗，但係你真係會揾到一啲咧大升浪或者大跌浪起步嘅時間，成個概念咧係完全唔同嘅。我哋都係模擬呢個演算法去俾一啲權重去，但係如果減分制咧，你揾出嚟嘅信號咧係會有好大分別嘅，而有啲情況咧減分制咧其實係會有用好多嘅。好似而家見到呢個指標咧，我就係用呢個原理整出嚟嘅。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係用我哋嘅 AI agent 咧，就已經整到出嚟㗎啦。嗱，我哋今期嘅課程咧，都會用我哋嘅 AI agent 咧嚟教大家寫 TradingView 嘅策略嘅。咁大家咧都可以自己整到出嚟嘅，咁就方便好多啦。咁變咗好似以前學 TradingView 咧，可能就比較辛苦啲嘅。而家用個 AI agent 嚟學咧，其實好多嘢咧，你都變咗可以自己整到出嚟㗎啦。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片啦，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等更加多嘅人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片嘅。